喺我成長嘅年代，我哋好中意做一樣嘢叫做寫日記。嗰陣時我哋寫日記咧，會寫喺一本簿度，而嗰本簿咧係有鎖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你唔好講係啊，證明咗你同我呢個年紀㗎啦。其實我係講緊我上兩代㗎。係，你又仲大聲話係添，真係。係啊，係係。講到邊咧嚇？咁唔單止有鎖喎，個問題嗰陣時我已經知道各位，我本日記有鎖㗎，咁佢會壞㗎嘛，壞咗千祈唔好攞嚟俾人整，因為我係試過，我攞去俾個開鎖佬整，整完佢同我講，其實你本日記啊唔使整鎖都得啊，唉嘥鬼曬我啲時間啊，冇嘢睇嘅真係。我呢世人同我阿媽鬧交鬧得最勁一次就係咩？因為佢睇我本日記，哇同佢係咁鬧到決裂咁滯啦。然後我阿媽講咗一句説話，我就唔鬧啦。我阿媽話：我唔睇過你本日記，我點知你偷咗我60蚊啊？佢講得出呢句説話，我知道我計劃就完成。我係偷咗600蚊。我係特登寫低，我先預支60蚊。阿媽，唔通我唔知道你一定會偷睇我本日記嘅咩？開鎖佬，唔通我唔估到你會偷睇我本日記咩？唔通我會直接喺我本日記度寫低我愛上了歷史老師 Miss Young 咩 ？Miss Young 花名係楊貴妃，因為佢同楊貴妃一樣正重140斤。歷史裏面嘅楊貴妃有個契仔，就係安史之亂裏面嘅安祿山，相傳好靚仔下，而佢同楊貴妃好鬼馬嘅。嗰陣時我就認為我就係安祿山，因為楊貴妃成日借啲意就叫我留堂，無非係強迫我同佢約會啫。後來楊貴妃又改咗叫我強留堂，咁唔通我就會喺本日記簿度寫低原來歷史老師只是玩弄我 ？No， 唔通我會直接發泄我以後不會和我重過我的人談戀愛 ？No， 你只會睇到好輕描淡寫幾個字嚟到形容呢個事件。安史之亂純屬虛構。到咗而家，好多人中意寫日記，甚至比以前多，係咪？但係啲人唔會喺本簿度寫，佢哋會喺個網上面寫嚇。佢唔會怕你睇到，佢驚嘅係你睇唔到。係啊，我睇過一個網誌，我印象好深刻。有一個男人，佢話佢睇到影評話一套電影好感人，所以佢買咗2張飛去同佢老婆去睇。佢睇睇下就喊咗出嚟，唔係感動到喊，佢係話難睇到喊。但係主要唔係因為難睇，而係因為俾咗2張飛嘅錢，嘥晒啲錢，佢就喊咗出嚟啦。喺以前我哋都好多因為啲戲唔好睇而覺得好憤怒嘅人，嗰啲憤怒嘅人套戲唔好睇，佢會點？佢會望住自己張凳，然後就懟嗰凳。張凳係從來都唔明白嘅。我坐得你唔舒服咩？唔係啊，嗰度唔好睇，你割我啊！即係爸唔中意阿媽就打個仔，個仔係從來唔明白。有啲更加憤怒嘅人會點啊？睇套戲唔好睇，對住個銀幕會話：出嚟，出嚟啊！導演出嚟！即係好多人係覺得個導演係會匿埋喺個銀幕後面嘅。哇！今日我唔出去啊！今日。喂，你睇戲覺得套戲唔好睇而覺得好憤怒，我係好明白。你睇套戲覺得唔好睇而喊，我覺得好憤怒啊！男人老狗，你為咗一套戲唔好睇，套戲唔好睇啊！有冇咁樣衰啊？好啦，你喊都唔緊要啦，你使唔使寫低落嚟俾全世界睇啊？有乜咁光彩啊？呢件事，我諗咗好耐，我終於明白，各位。嗱，一個人佢寫日記寫嚟係俾自己睇嘅，嗰啲係叫做日記。但係當一個人寫日記寫嘅時候，就諗住係俾人睇嘅，嗰啲係叫做傳記。喺以前只有勁人猛人拿破崙、孫中山先至可以寫傳記，而家你識寫字，你識打字，你就可以寫傳記。而因為你寫得傳記，你就覺得我係一個傳奇。如果唔係，你點解釋？你會將你早餐食嗰個餐蛋麵拍低佢，然後 post 上網俾全世界睇。我哋係咪未見過餐蛋麵啊？嚇！因為呢個係你最後一個餐蛋麵啊！
因為話你呢個餐蛋麵啲餐蛋係識得喐㗎，識得避開啲麵，硬係埋嚟，面埋嚟。No， 係因為你係一個傳奇㗎，哇！孫中山食過嘅餐蛋麵喎。然後你又成日見到有啲人 post 一啲相上網，幾十人嘅，攬頭攬頸，笑口噬噬，冇一個你識㗎，冇一個係靚㗎，有乜咁值得公開咧？地下組織、紅花會、反清復明啊！然後我最經典係見過一幅相，真係經典，我覺得一個爸爸生咗個 BB 仔，咁啊有個姑姑仔，佢就指住個姑姑仔影咗一幅咁嘅相，好罕有㗎。新品種啊！爸爸，你明唔明？你呢一幅姑姑相唯一值得公開嘅地方，只有一個理由，就係除非你本身係冇姑姑啊。咁你應該公開嘅就係兩幅相啦。